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石，今日咧要同你哋做一個公仔劇嘅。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我哋 Let's go 咯喎！我哋揾啲公仔先啊，睇下先。揾個動物先，揾兩隻動物做戲先。我哋而家做場戲先。就嚟啦！呢隻就係羊仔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羊仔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羊仔。今日咧，我要同大家講下咧，又今日做戲，我要同人哋打交。好啦，個羊仔啱啱就介紹咗啦，佢話今日係主要目的係打交嘅。仲有一個嘅，等我一陣啦。仲有一個就係狗狗。我哋今日就打交啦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做戲 Let's go 咯。點解你要咁樣對我啊？你知唔知對我好失望啊？你咁樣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自己要咁樣做啊！你對我真係太失望啦，狗狗。嚇！你搞乜嘢嚟啊？你知唔知你喺度做緊咩啊？你唔好亂噏廿四啦！你以為自己好巴閉啊？唔係巴唔巴閉嘅問題啊！你搶我啲錢做咩啊？想呃我啲錢？你拎我啲錢啊！你俾翻啲錢我啊！點解？你要俾翻啲錢我啊！我點解要俾你啊？係你打咗我先嘅喎，你喐我係你唔啱。但你搶我錢係唔啱，我喐你，我應該同你講 sorry， 但你唔可以搶我啲嘢。你以為我唔會咁噶？我中意搶就搶，呢個係我嘅自由，我嘅權利。唔係權唔權利嘅問題啊！你搶我啲錢，有啲係例如要啲醫院費啊，乜嘢啊，交俾我阿媽嗰啲啫嘛。你以為好咩啊？快啲俾翻啲錢我啊！你唔俾我就打你！唉，我真係怕咗你啦！我拎生命同你換得唔得啊？唔得啊！唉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暫停一陣先啊。嗱，我就俾入面有錢，入面唔知你啱唔啱，到時你自己拎過去。咁就差唔多。你咁樣做真係唔啱噶，你真係好過分噶。我知我唔啱啊，我應該唔可以搶你啲嘢嘅。咁我同你講聲對唔住啦，對唔住啊。你可唔可以原諒我啊？我真係喺度，我唔好意思啊，真係，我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你可以原諒我啊，求你啦，狗狗。嗱，我原諒你，但係你咧，首先你唔可以喐手嘅，你唔應該喐手打我嘅。咁你真係搶錢啊嘛，我咪先喐手你咯。搶錢你咪同啲附近人講咯。咁樣唔啱噶嘛做法。咁你可以咁係咩啊嘛？得啦，哎呀好煩啊你。我唔趕啦，下集再見啦。Hello 各位觀眾，我拍戲好唔好啊？如果好嘅話，記得留言 like 我條片，我要直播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，好，記住留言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